得唔得？有冇冤痛？有啊，係啊，你捉下呢啲位置。點解我哋咧？因為接腳嘅開關咧就有兩處嘅，一處就喺呢度啦，一處就係 pat pat。如果我哋呢度解決唔到呢個痛點就係 pat pat 係啦。你而家可以行到先，可以行到先，就是坐在個展期室咁樣成嘅。你呢個兩個問題，小腿抽筋咧，原來我哋喺呢度塞住嘅喎，我呢度塞住啦。咁你呢隻腳先，呢啲位置塞住，咁我哋呢個，我哋出小腿抽筋咧，原來喺呢啲位置塞住啊，係咪？你一般係幾時會抽到啲啊？我哋今晚去包你試下，你以為好多人咧解釋到問題你就唔記得啦，咁咪解翻幾日你嗰啲應該都記得㗎啦。你試下再感受一下，你個小腿都會鬆嘅。其實而家你哋一下可以過下原始點㗎。我哋呢個方法咧，你淨係知道邊度按邊度去處理咁咪熟啦，咁可以你啊或者自己去試。呢個最痛係咩？有最痛，一邊痛一邊唔痛，呢邊有冇㗎？好痛嘅係咪？呢啲位置係重點嚟㗎。我哋個位置痛唔痛啊？少少嘅。呢度咧痛啊！嗱，你呢度痛點啊？我哋原始點咧，你呢啲位置唔通咧，原來上邊個開關係上邊塞咗。好啦，呢次應該鬆好多啦。我喺呢度啊，師傅教我整呢啲彈指手有冇得搞？有冇鬆到啊？如果係呢隻